咁啊嚟到呢度咧就裝家私啦，係啦，咁啊要拆啦同埋裝啦。咁啊呢度咧門口入到嚟咧就係個廳咧位置啦。咁然之後咧呢邊咧就係個露台啦，啊換咗個鋁窗啦。咁啊呢度咧就第一間房係啦。哇！咁而家呢度咧就全部咧就擺晒家私嘅，係啦。咁啊等待要砌噶啦。咁啊跟住呢度咧就係廁所啦，洗手盆啦。跟住腳左邊咧呢度咧就有兩間房，所以加埋咧就三間房嘅，係啦，係啦咁樣。哦，呢度係通嘅，呢度好大間房喎咁，係啦，呢度係一間房嚟喎，可能有家私間隔兩間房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啊即係可能就衣櫃就隔兩間房出嚟啦，呢度位置係啦，咁啊呢度即係都係兩間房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啊就等師傅嚟咧，就一齊咧拆嘢就裝嘢啦。好。